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冇錯，又係我 Ken 仔王咁。今日我就會同 HW 同埋孖葉一齊拍嘅。誒，孖葉咧，孖仔葉 ，Where are you？失咗蹤喎。係咯。咁等下，離奇失蹤喎。咁我哋等咗孖葉，我哋揾到孖葉之後再翻嚟啦。浪啊浪！好啦，話咁快翻嚟啦，咁我哋終於揾到孖葉啦，我哋揾到。有人話試過用雪球打死一隻嗰個叫咩啊？唔係狼啦，凋零啊！我想掘礦，但係呢度又冇礦到。記得一層先。拍緊啦 ，pick it up。點到個熔爐喂！都冇木。我有卡片機喎。我合咗啦。合咗啦我哋。晨早就。把劍俾我。唔使劍啦，你斧頭都夠打啦。不過仲有斧頭啊嘛。誒，我掘咗出去。喪 B 聲音來了，屋企嚟咗個啱啱冇夠，我要整緊木劍，我喺度整把石劍，我應該夠打噶啦。誒，點解你有嘅？我安全下先。呢度礦啫喎。而家匿埋先，要死得你哋死先係嘛？掘啦，有冇火把你哋？冇啊。死支啊！呢支。我呢個揾到石頭啦，掘礦啊！掘礦。好似之前咧，我哋單獨玩嗰陣時咧，有個好差火把嚟，之後咧揾到個洞咧，直情對住你哋喺度排斥我。換咗卡片機喎啊！咪到咯。掘唔到啊！我冇石寶啊！我木劍。俾我卡片機個我玩嘅。呢住。執翻，你擺喺度啊！哦？擺邊度？求你擺一個地方。其實孖仔葉有冇？其實你有冇開嗰個OP 㗎？唔好講咁粗魯啊！拍緊片㗎。佢啱爆咗個名。啱先我爆你名嗰陣未拍片。喂！嚇？諗住咁咖啡地鋪點解你死咗嘅？你要炸死咗我！我講咖啡地鋪喎。我俾人死好多！我哋唔會忘記你嘅，再見啦。繼續個礦冇木㗎，冇火把。哇！好啦，又冒住生命危險出去啦。你先嚟救我啊！我
都諗住帶你邊啫？你出嚟啊！我已經係大地啦。嘿，拍曲，你邊？屌細啲，你邊？我見唔到你，我見唔到。喺成片白地嗰度啊！呢度成片白地啫，全片都係白地啦。唔好講粗口喎。定開咗和平，等佢翻咗嚟先，真係冇啦。我見到你哋啦，唔好啊！我見到你哋，我見到佢點踢啦，過嚟啊！一嘢打死你！俾翻啲嘢我啊！你俾翻啲嘢我，我終於打死啊！俾翻啲嘢我啊！點解細僵屍可以慢過你嘅咧？有冇我啲嘢啊？你啲魚叉唔見晒。你啲魚叉唔見晒咯。哇！合晒啲，我將我把木劍抌俾你啊！唔係啊！你揾人合晒啲嘢俾我啊！即係掘礦啊嗰啲啊嗰啲。我有石果啊！翻呢度先。有人俾啲掘泥嗰啲嘢啊？個泥鏟咯。俾我啊！佢唔明咧，你課金咧，你買咗米卡咁耐咧，點解都係咧，連個名都唔識嗌嘅咧？求其啦，無記啊嘛。要記啊呢啲。我唔想記。落去啊呢個係我哋短暫嘅泥屋。喂！我好驚我得翻一格半血啫喎。冇水喎。有冇人俾我嘢啊？落嚟要死喎。跳落呢度啊！ OK 我而家 OK。OK 行啦。呢度 OK。封晒。呢度再封。OK 啊。呢度。唔使啦。蜘蛛爬咗入嚟啊！我打到啦。同你搞啦。有冇茶啊？我想問。冇喎。你哋一個都冇啊？冇啊。咁有冇掘礦嗰啲啊？點解落個窿嘅呢度？有冇掘嗰啲？點解有個窿喺度嘅？有冇果啊？你哋俾個我啦。我有木稿，俾我啊！但係我又要掘礦。買啲頭髮俾我。就而家只用咗石膏。就係石膏得我冇。啲石頭嚟封。我哋有稿嘛？你有石膏可以用。我有石稿，冇火把點掘啊？我哋幫住我孖葉。好，咁我就喺孖葉隔離掘啦。鐵稿啊！鐵稿，就愛啩。係啊！你哋唔係覺得好多鐵嘅咩？啱啱我俾晒你啲嘢你哋喎。咩啊？你個蟹你哋唔識執嘢嘅咩？你個口跌咗地下喎。5分鐘啊！5分鐘未完嘅話，啲嘢仲喺度嘅。點解冇晒嘅？唔知喎，一執咗。哎，月進朗，攞翻嚟啊！你有鐵嘅咩？攞翻嚟，我有鐵嘅好多啊，你用晒咋？冇咯，你我有好多㗎。你之前都見唔到你有鐵咯。好信。冇燒。嗰啲閃長岩嚟嘅咯，嗰啲好明顯就係。喂，你隔離掘。咁正呢兩個。有冇放火把？我喺佢隔離一齊掘。喂，掘入啲先啦。呢個火放得太濃。馬葉你喺邊啊？喺呢度。幫我乜事打？好打喎。哎呀，煤炭，終於俾我揾到煤炭啦！唔係朝早啦！如果唔係點解啲雞先會嗌啊？
我 Q 咗佢。我嚟啦！呢度蜘蛛。蜘蛛邊度？馬葉。山嗰度，樹嗰度咯。樹喺邊度？樹東先。睇唔到咯。咪有一隻咯。哦。喂，隻雞！ baby 啊喂！打佢！打佢！打佢！唔夠抽啊！我已經死你唔係唔夠抽，唔係唔夠抽啊！唔夠抽啊！死啊死啊！唉真係我唉，定嘅，我得翻半格，佢點樣打啊？你哋死咗都好喎，會飽和到咯。死火啦！我等緊你哋嚟執嘢喎，唔好執晒我啲嘢啊！等緊你哋。馬姨肯定執咗我啲嘢嗰陣。過緊嚟啦！其實見唔到有 skeleton，我又見到有蜘蛛啊！快啲嚟執嘢啦，就快消失啦，5分鐘啊！ 5分鐘有排啊！執晒佢。你啲嘢咧？喺度。間咯。冇咗好多嘢喎，你就嗱，咩都冇執㗎。慘啊！冇咗個好喎。咩個啊？隻歌我一直用住啊，你咪買葉朗咯。佢都死咗，但係。係咪一把木果嚟㗎？係啊。落過嚟啊！過嚟啊！過嚟！呢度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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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呢度。喺邊啫？火把又唔喺嗰度啦，今次就。我個木果啊喺度。好難攞啊！點解你好似點解我嗰啲？而家屋咁畸形？冇辦法啦，心急啊嘛。你屋企爆炸咗我哋屋企嘅後邊，爆炸咗喺後邊。我哋條樓梯呢度入嚟。嚇？我冇飢餓到啦，死火啦！死啊！我仲有4格啫。好啦，喂，殺咗我！喂你入去。邊個殺我？我幫你啊！我想殺！唔好執我啲嘢。哎呀！喂，塞住咗啲路啊！佢吸咗你啲經驗。喂，哇！冇辦法啦。經驗唔使要，我淨係需要我啲裝備啫。係啊，你自己去攞翻啦。我想死喺朝早啫。冇晒啦。我點鬼知你哋啊？邊個叫我死咗啫？嗚有牛啊！嗚。哇！我自己嘅嘢食啊！喂，唉，算啦，餵埋你哋食咯。唉，算啦，餵埋你哋食咯。好似嗰啲咩啊，有錢佬，對唔住啊，即係啲有錢佬咧，然之後係請人食嗰種咯，覺唔覺？唔覺。不嬲就係有錢佬啦。唔覺。 HW， 我啲嘢我仲唔見咗好多喎。哇！給你經驗啫喎，馬姨都講。我仲有一把石斧唔見咗。睇下先。冇喎。呢把新嘢我知啊嘛。我石抽係我嘅喎。你嗰個石抽嚟喎，使唔使睇多錢？石斧啊，石抽。嗯斧同埋我抽。得石抽同石片啫，我冇石你嗰個。咩叫石抽啊？我想問。打咯。書面好似啊。我想試下冰川嗰度打。想坐喺你嗰度啊！快啲啊！要講得唔得？花葉。得唔得？我呢度啊，坐下嚟啊！呢張凳。唔舒服啊！佢坐呢張凳仲舒服喎咁。我覺得唔舒服喎。你坐喺嗰邊，坐嗰邊。唔應。你有冇坐咁近啊？呢度咁多係都要逼住我嘅。勁咯，啲咪叫。揾唔到嘢冰川。點解咁容易揾到嘢咧？咁容易揾到呢仲叫冰川咩？整翻間冰屋好冇？心諗，喂，我啲煤炭咧？冇塔了喎。我有煤炭喎。啊！我攞咗。2個啫喎。2個，我10幾廿個，我10幾個喎。係咩？睇下先。唔得冰川太大。哇！我10幾個嘅煤炭去咗邊啊？彈咁俾你咯。
有嘢食嘅，腐肉啊，食唔食？我要食。腐肉都食。腐肉都好啊，唔通你真餓死啊？喂，三角有錯係我的。唉，救命啊！我又有木頭又唔見咗。我有個雪球，整個箱先。有啊，咩有人試過話咧，嗰陣時咧，攞個雪球打死凋零。有冇可能呢？冇啊，雪球都冇傷害。嗰陣時有個筆咯。係俾啲草嘅。草有間仲用，只不過你冇水啊嘛。咩即時打人啲冰啊！依家都係落雪啦，唉。結果啦，我仲要打火啫。我係咪用呢個嚟打樹啊？斧頭，呢個叫鎬，呢個叫鏟。人連斧頭同埋鏟都唔知咩意思喎。呢個就係石斧啦，呢個就係斧頭啦。咩啊？用緊啦。冇講粗口。睇唔到。係咪唔吸咯？或者都上網。我鋪上去喎。妖怪手錶啫嘛。妖怪手錶，你會講屁事你？妖怪手錶。你都冇得閒。你都冇得。呢個事你都冇得揀。對手。你都冇得產下。我哋需要殺啲蜘蛛喎，同埋 skeleton 喎，整工喎。上面仲有，我哋仲有床。揾樣我哋呢個地我拎機喎。離開咗邊個㗎？塊豬扒。唉，對唔住大家，突然之間有電話嚟，我唔知啱先突然之間拎機啦，有拎機啊，掣都撳唔到啊！我輸啦。你咪呢個。我燒扒食。邊個有羊肉啊？喂，我啱啱個豬扒燒撻我喎。我而家俾翻塊你咯。我合咗個張出嚟啊嘛。做咩咁斤斤計較我啊？不嬲都係斤斤計較啦，你而家先知咩？好緊張，我塊熟豬扒啦。啊算啦，不如買嘢。你嘅礦洞喺邊啊？一齊掘啦，一齊掘礦嚟。熟豬扒俾我。咗啦。攞到。喂，唔係啊嘛？邊個同我一齊掘礦算？冇啊。你個框出嚟，我你個框。礦工啊，我係掘地礦工。黃色戰爭，掘地礦工。我冇喺黃色戰爭玩得太多啦，結果啦。但係你而家好想鏟咗佢。係咯，成日拎機喎，然之後運氣差到咧，佢免費補充抽中嘅公主咯。跟住咧，知唔知啊？三星世勁可以再出2次。係咯，黐你啦。係亡靈大軍佢夠聖水咩？哇，爆咗添，根本就冇可能咯，鬼掛嚟咯，根本就係。係咪呢？Impossible。亡靈大軍之後又嚟拍黑喎，拍黑之後又嚟多次拍黑喎。係啊，佢2次拍黑啊。複製鏡可以複製拍上可以1次啊嘛。佢冇複製鏡，都複製拍上。已經要複製咗幾10次。知道嗰個人嗰個
城田野嗰個咧，哥布林大軍啊嘛。好爛咗。走，走去邊啊？走上天堂定走落地獄啊？跟住有個我有一個啊，只不過把個都就快爆啫嘛。我哋好似火把唔夠添。啲啲啲啲，點解好似聽有原聲嘅？我哋俾人封住咗條路。有啲唔係喎，我哋咪俾人封住咗咁簡單。做咩啊？嗯，做咩啊？我先啦。你唔好話我個名出嚟啊！咁你 cut 咗啦。點 cut 啦？哎呀，就快夜晚咯，又要封咯。又要封。夜晚啊嘛，唔使封啊，得封咗啦，封咗個門口得啦。封咗門口啦。唔係呢個門口。繼續掘。然後我有兩把唔好又爆我個名出嚟啊！因為記得 cut 咗佢咯。你冇聽嘢㗎。嚇唔係都 cut 咗咩？我知有得 cut 啊，但我唔想 cut 啊。哦，正確。喂呀，咦唔好係咁爆啦！如果爆咗，我呢啲人唔識 cut。唔好成日爆你名出嚟啦！先爆你個名出嚟。Can Chan 仔王 ，Can Chan 仔王，都唔知我唔知睇啲片，唉爆咗。Can 仔王，Can 仔王反有意見喎，大家，我想爆人名出嚟。算啦，接爆人咗名出嚟啦，你去咗咁遠啊？罰款咯。掘地礦工我哋做。咦？有咩喎？啲上面空心喎。哇！哇！咩事？突然之間跌塊嘢出嚟喎。唔知突然之間好似有啲爆炸咁樣喺嗰邊，我嗰度突然之間爆個塊石落嚟喎。我突然之間嚇親喎。我點解狂咁出啲炭出嚟嘅？嗰啲唔係炭嚟嘅，但係咩色㗎？黑色㗎？黑色㗎。黑色咪炭咯，但係我唔係講啲炭嘅喎。礫石啦，礫石佢會跌落嚟嘅。你先空間不足嘞。喂，算啦，喂，大家集合，完結，耶！完結，開心。知走啦。係完結啦喂。馬葉，完結。我打你上嚟啊！馬葉，打你上去啊！馬葉，快啲啊！我哋喺上面啦，不如。咁上面完結啦，哇！嚇得我，咩喎？嚇得我啊夜晚我哋而家。 ！OK 啦，我食劍，我食快啲落嚟啦！上去啦，喂！上去！有木嗰隻。咩啊？喂！我玩完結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咁，哇！咁我哋今日多啦，咁我哋遲啲可能會繼續拍嘅，拜拜。